我科學新知同大家見面啦，係咁經過咗呢個上個禮拜嘅諾貝爾頒獎之後咧，咁我哋睇下唔知會唔會今日咧一節談三虛啊？咁但係咧未開始前啦，陳俊博士，你應該有啲嘢同個聽眾交代下咁啊？係啊，其實就唔係唔好講到咁嚴重咁。其實我覺得咧，要呢度咧再次多謝大家嘅支持。咁因為咧，我哋 check 翻咧，我哋嗰個科學新知嗰、那個自己嗰個 YouTube 頻道，即係因為大家都知啦，而家除咗阿文俊嗰邊會睇到我哋嘅節目，阿台長你嘅頻道睇到我哋節目，咁另外科學新知自己嘅獨立頻道咧，咁喺 YouTube 嗰度咧，我見我訂閱數咧就都過咗1000。咁啊，都非常即係大家感謝大家嘅支持咁樣，我覺得都係一個里程嚟嘅。咁同埋啦，即係我又覺得啦，即係同大家希望盡量多少少良性嘅互動啦。好多時就係我哋做完節目，咁跟住大家睇，咁跟住大家咧可能覺得，即係有時想支持下我哋，咁啊隨自己個嗰、那個即係喜好而發啦。咁但係我覺得咧，大家支持得咧，我都覺得有少少表示嘅。咁所以既然係咁咧，趁住呢個訂閱數過1000咧，咁我諗就我想準備咗少少回禮俾大家。咁啊當然啦，我就會視乎咧，我哋嘅聽眾係邊啲係嗰個一路以嚟嗰個支持比較多同比較密嘅啦。咁啊，我就想辦法去聯絡翻大家。咁啊，然之後有少少回禮俾大家嘅。咁但係具體係乜嘢嘢咧？咁我諗咧。我搞掂咗到咗手咧，咁我先至去公布。咁但係咧，我諗我近期啦，咁我就會嘗試揾啲方法咧，聯絡翻嗰啲咧支持過我哋嘅聽眾咁樣嚇，咁啊然之後就有少少嘅心意啦咁樣嚇，咁啊所以喺呢度咧再一次多謝大家嘅支持先，咁我哋繼續努力啊嚇。嗱系咁啊，但係今日嘅內容咧，我就覺得唔係一節談三虛嘅。係勁嗰啲嘢，同埋有啲真係喺我諾貝爾獎之前，有一啲我哋應承咗大家真係跟進嘅嘢咧，啱啱有啲新鮮滾熱辣嘅料，咁所以我覺得咧係都即係好有足夠嘅份量嚟做今日嘅節目啊！系啊，冇错，因为咧，大家知道啦，就美国嘅科技个太空科技个进展咧，可以讲话一日千里啊，即系一单接连一单啊，单单都好劲嘅。咁其中一單咧就係呢個 DART 嘅 mission，大家已經耳熟能詳，因為喺主流新聞入邊都報道好多。咁我相信呢個即係咁嘅project 咧，佢唔單止有佢軍事上嘅意義啦，佢仲有一個話人類免於滅絕啊，係已經可以即係好過恐龍啊，即係呢個問題。咁但係嗰個具體嗰、那個即係嗰個結果咧，其實我哋上兩個禮拜我哋冇講晒，而喺我哋做節因目為之未前。出啊嘛，因為係咪？喺10幾個鐘頭之前咧，就佢出咗晒嗰啲嘅，即係射完爆之後，佢嗰個情況係點啊？咁啊，麻煩陳志豪博士，嗱，呢科複述咧就係而家佢俾咗啲咩數據出嚟嚇，同嗱，埋。咁啊，大家如果留意翻咧，應該係2個禮拜定3個禮拜前嘅科學新知，我哋報導咗美國嘅飛鏢計劃，咁啊，飛鏢就 DART 啦，DART，任務內容好簡單。就係喺地球上面發射一個火箭去命中一個咧小行星，嗰小行星咧離我哋地球咧都近近地嘅，即係講緊幾近咧，就係講緊1000萬公里左右，即係大約咧30倍地球同月亮之間嘅距離。咁我哋咧就要命中佢，另外盡量令到個火箭咧有咁勁得咁勁，有咁快得咁快，高速地撞落去，然之後睇下以我哋人類科技之力能夠改變到呢啲咁樣嘅小行星嘅軌道幾多，咁就即係咧完全就實現翻咧，企圖實現翻咧我哋即係譬如一路以嚟進入咗太空時代之後，我哋驚唔驚天空上邊嘅隕石小行星撞落地球滅絕咗我哋人類咧？究竟我哋人類有冇足夠嘅科技力量去喺我哋即係呢啲撞擊之前推開呢啲咁嘅嘢咧？咁真真正正有一個嘅嘗試去測試咧，呢個 DART 嘅任務咧係即係就打頭陣啦。咁咧喺2、3個禮拜前咧就出現咗一個情況，就係我哋就公布咗咧，即係我哋由嗰個 NASA 嗰邊揾到咧，就同大家報導翻咧，就係命中咗目標。然後命中嗰個目標之前嘅嗰個咁嘅過程，一路朝住目標去，個目標越嚟越大，跟住一下撞咗落去咧，我哋係睇得好清楚嘅。咁然後咧，留咗個尾巴就係話咧，具體上我哋撞完之後能唔能夠改變到個軌道咧？佢就話要留翻2、3個禮拜去慢慢觀察。
咁而家似乎咧係比我想象中咧快觀察啊，係講緊咧即係我原本預可能係講緊過多個零兩禮拜啦，月十月尾啦先有正式結果公布啦。但係而家咧基本上咧完咗呢個諾貝爾獎嘅季節之後咧，就喺我哋去預備呢個節目前嘅十幾個鐘咧，佢已經公布咗個資料。咁而家結果就係話咧，今次個撞擊任務達成即係符合預期，非常理想添。睇到個數字啊，嗰個具體意思係咪話即係等於我掟個飛機中咗紅心？嗱，即係你可以想象一下喎。而家咧，我哋唔係話要去嗱，你諗登陸月亮啊，已經困難啦嚇。咁當然登陸火星又更加困難啦。但係而家講緊咧，我哋登陸緊一件咧係非常細嘅物件。嗰件物件只不過係即係比個足球場大多少少嘅啫。咁嗰嚿嘢雖然係一個咁細嘅嘢，但係撞落嚟地球個即係個影響力都好大㗎啦。咁我哋就睇下對於一啲咁細碎但係有咁有破壞力嘅嘢，我哋有冇辦法去推開佢，係咪？大粒啲嘅嘢咧，我哋係好比較早容易發現到嘅嚇。咁但係當然啦，大粒啲嘅撞落嚟，我哋基本上冇得避㗎啦嚇。但係唯獨是啲細粒又咁難睇嘅咧，佢能夠靠近嘅時候咧，又對我哋能夠構成危險咧，我哋就視乎咩睇下冇辦法撞開佢。咁而家講緊就係話咧，我哋射上去嗰個嘅火箭咧，就撞擊喺嗰個好似一個足球場咁大小嘅嗰個咁嘅小行星仔嘅時候咧，個速度係講緊每秒啊40公里 ，OK。所以咧，你話科技發展一日千里，如果有件嘢每秒已經40公里，即係話佢一日嘅時間咧係行緊即係幾十萬里 ，OK。即係唔係一日千里，係一日幾十萬里 ，OK， 即係甚至乎更多。咁即係你又睇到我哋今次射上嗰件嘢係幾快嘅速度。又講一個即係打一個比喻啦，就係話我哋世界上如果攞嚟做武器巡航導彈呢啲咁樣嘅洲際彈道導彈嘅速度咧，每秒7公里、8公里左右。嚇，即係講緊嗰啲俄羅斯啊、中國啊、美國呢啲國家發射洲際導彈。但係而家呢件嘢唔係每秒7、8公里，係每秒40几公里，即係比起嗰啲地球上面最快呢咁嘅洲際導彈仲要快好幾倍。然後我哋命中嗰個目標咧，係距離地球成1000万公里咁遠嘅一個目標，然後能夠準確地打到落去，成功地去合乎我哋預期地去改變到佢嘅軌道。咁所以你可以同我哋而家嗰啲科技比較，我哋覺得，我哋能夠炸中一個目標，佢個誤差範圍係幾十米咁嘅樣，好了不起。OK， 而家咧竟然就係話咧，我哋去攻擊呢個咁嘅小行星咧，個誤差範圍其實都係幾十米嘅啫，可能冇添啊，10几米嘅啫。但係講緊我哋係隔成1000万公里咁樣炸喎，而個速度係遠遠比我哋而家地球嘅武器係高好多。咁所以你話即係。我覺得睇呢個咁嘅飛鏢任務咧，唔係淨係講緊嗰種科幻片點樣拯救地球推開嗰個嘅行星，即係講緊嗰種對於會自己導航嗰種制度式的武器，自己導航嘅嗰種咁嘅彈道飛彈呢種武器嘅技術，哇！你講緊即係用太空嗰度能夠做到咁啊，呢樣嘢變成武器技術嘅時候幾咁恐怖咧？咁所以呢個係好大嘅一個戰略意義喺度咯嚇。我諗俄羅斯同埋中國聽到佢哋都即係會盤算緊，即係究竟發生咩事啦。但係咧，你講呢個即係話呢個單程任務，佢嗰個譬如話呢個射上嘅時候，佢係咪係一路係計緊條數到，即係去追呢個，定係還是佢事先計咗呢個即係嘅 asteroid， 佢會走個軌跡先？兩樣都有，兩樣都有，佢一定有一個自動嘅導航機制衝埋去嘅。嚇，開頭當然就係我哋地球喺個啱嘅位置，將佢掉入啱嘅軌道啦。嚇，即係明明佢要向西飛嘅，你將佢向東射上去，搞到佢要上去再掉頭就無謂啦。咁所以一定就係開頭已經將佢掟入預定軌道，再等佢搜索到個目標物就自動導航過去咁樣。另外咧有一啲嘅數據可以話俾大家聽，我哋點知道今次個任務成功咧？嗱，又要提翻醒大家啦，就係今次我哋射嗰個目標物咧，就唔係一個自由地飛嘅一嚿嘢嚟嘅。它是一個呢圍著另外一個大一點小行星轉的小行星，即是它是一個小行星的小月亮，我會這樣說。我們就去，即是這件東西本身它就被這個小行星的引力束縛著，我們預期我們撞它的時候不會撞到它整塊飛掉了，
但係就會令到佢嗰個軌道上面嘅周期有所改變。所以咧，呢件嘢就係一個好好嘅目標物嚟幫助我哋評估我哋個成效係幾多。咁所以我哋就揀一件，而且咧就係冇，即係唔會好驚好大手尾啊！哇，一陣驚到唔知撞咗去邊。喂，原本佢唔係撞過嚟嘅，俾佢撞，俾我哋完咗撞完之後就變咗撞過嚟，我哋咪捉蟲咁係咪？咁佢就揀選咗一個咧，就被引力束縛住嘅一件物件，撞完之後佢都會係唔會飛甩咗噶啦。但係我哋會睇到我哋對佢構成嘅干擾係幾多，而嗰種干擾咧就由佢個軌道周期能夠反映到出嚟。而今次發現最得意嘅結果就係，唔單止我哋能夠成功做到合乎預期嘅周期改變，而且仲要係咧發覺咧成個軌道嗰個嘅擺嗰個嘅擺向都有唔同，令到我哋直接觀察佢嘅時候，成個光度嘅變化都有一個好明顯嘅差異喺度。咁呢個就係最了不起嘅地方。咁其實咧，如果台長揾翻，即係譬如我 send 俾你講嗰個 NASA 嗰個發布今次飛鏢任務嘅嗰個嘅報告入邊咧，佢入邊有啲圖咧，咁佢就會睇到就係話嗰個光度變化係點啊咁嘅樣。咁如果頭先講翻啦，有兩種嘅變化，我哋今次睇到係能夠驗證到個任務係成功嘅。第一就係佢個軌道周期改變，呢一個小圍繞住呢個目標物係圍繞住另外一個小行星嘅一個更少少的小行星。咁佢咧原本咧圍繞住佢嗰個母體小行星嘅執軌道周期咧係11.55分左右啦，即係佢大約咧每我哋地球每半日到啦，咁呢個咁樣嘅目標物咧就會圍繞住另外一個小行星咧就轉咗一個圈。咁而家咧經歷咗撞擊之後咧，我哋發覺佢個軌道周期縮短咗都有成差唔多30分鐘。咁佢哋開頭預期應該減少20分鐘好正常，而家似乎就都係減少20幾30分鐘噶啦，已經可以睇到就係佢真係快咗完成一個圈。咁呢個就係第一個證據，就證明成功合乎預期。另外咧，第二個咧就同而家阿台長擺出嚟咧，啱啱即係擺出嚟上面嗰個圖有關，即係有粒嘢圍繞住轉嗰個咧，同埋下邊有條紅色線一路俾你睇到，好似一啲係一個統計圖嗰啲咧，其實就講緊呢一個組合佢嗰個光度嘅變化。而家呢件嘢咧，佢係一個小小的小行星，即係我哋嘅目標物，圍繞住另外一個大啲嘅小行星公轉嘅一嚿嘢。而呢嚿嘢成個組合咧，都係好似我哋地球一樣咧，圍繞住成個太陽轉。咁由我哋地球嘅角度望上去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睇到而家台長 show 出嚟呢個圖像啦。嗰粒目標物不斷圍繞住一個小小嘅小行星喺度轉緊。有時佢會俾個太陽照到，有時會匿入咗個陰影後邊嗰度。佢匿入咗陰影後邊嘅時候咧，我哋睇呢堆嘢咧，佢整體光度咧就好似暗咗啦，因為少咗嘢反光俾我哋睇到。但係有時咧，呢件小嘅嘢咧就會走咗去嗰件大啲嘅嘢嘅前邊嚟遮住咗，即係都係會有時係大遮細啦，有時係細遮大啦。無論點都好啦，有嘢遮住對方嘅時候咧，佢哋整體出嚟反射出嚟嘅光咧，都會有一個變化嘅。咁喺即係我哋而家睇到嗰個光度變化嗰個 curve， 我哋發覺到咧，原先未撞擊之前咧，當呢個小嗰件嘢兜到去大嗰件嘢嘅後邊嘅時候咧，個光度變化就會跌得急劇啲。但係而家經歷咗撞擊之後咧，就發覺咧佢都有跌，但係跌得冇咁急劇。咁好啦，呢度具體上代表住一樣乜嘢嘢咧？咁呢個我純粹用自己嗰個物理常識去估啦，可以有至少兩種原因。佢可能係撞完之後，佢成件嘢自己即係可能褪咗位啦。有一啲原本冇咁反光嘅位置，就變咗揭咗上嚟，就變咗反光得勁咗啦。另外有一個咧，我自己都覺得可以發生嘅就係咩咧？佢可能成個軌道個面都變咗，即係佢原本咧就係好完全同嗰個嘅向住太陽成一直線咁樣嚇。即係話佢嗰個嘅轉嘅平面同佢嗰個成個系統同嗰個太陽公轉嘅平面係一致嘅，於是乎咧佢哋就會出現呢一個咧企得好正嘅好似日食咁嘅情況，即係話咧嗰件細嘅可以完全企喺件大嘅嘢前邊，完全企咗前面遮到。但係咧，如果佢撞擊嘅時候咧，令到佢轉嘅時候變咗唔係話喺一個平面上面轉啦，係變咗咧嗰個平面轉嘅平面係。整到斜咗，即係話咧，佢好似變咗，好似你可以想像係一個紅館個看台咁樣。
佢有時轉咗落下邊，有時鼠翻嚟上邊，有時轉咗落下邊鼠翻嚟上邊，咁變咗嗰、那個即係佢個軌道呢件細嘅圍繞住件大嘅轉嗰個平面咧，即係佢唔係再係完全咁容易去同太陽成一直線嘅時候咧，你就會出現到個情況就係、是，有時佢即係佢整體上就個遮蓋能力冇咁高嘅，啊，件嘢褪咗位。佢原本就係喺你，即係個人就喺你前邊，喺你後邊兜，而家就變咗由你前邊下方兜咗去後邊上方，再落翻前邊下方咁兜咧。如果出現一個咁嘅情形咧，你亦都會即係可以理解到就係點解個光度出現有咩變化，即係話有機會就係話唔單止就係改變咗個軌道周期，而係成個軌道個平面都可能會有一種咁樣嘅改變喺度。咁呢個我唔敢講啊，即係可能會錯。但係咧，由呢度呢啲咁嘅變化可以睇到咧，都係一啲就係話成功能夠驗證咗今次任務真係會帶嚟嗰個軌道合乎預期嘅確切改變嘅呢個咁嘅結果咯。咁而家你射一嚿嘢，其實嗰、那個即係、這個被射呢個 target 係點散發？我哋知唔知？嗱，而家佢冇散到嘅，佢繼續係圍繞住佢本身，即係嗰個小小小行星呢個目標物，繼續圍繞翻佢原本嗰個小行星去轉緊嘅。佢冇散到嘅，嚇，咁佢有冇嘢飛咗出嚟咧？我估有啲碎片飛咗出嚟嘅，因為撞嗰下影嘅時候，喺我哋後邊有個 camera 追住佢嘅，睇到佢撞嗰下嘅時候咧，嗰個咁樣嘅火箭自己嘅碎片散到周圍都係咧，係成件嘢閃一閃光一光嘅，嚇，咁但係嗰個小行星自己有冇成嚿嘢粉碎咧？就冇，因為都仲係好議論擊石，但係咧即係咁樣議論擊石有冇用咧？咁我就會話係嘅喎，你咧因為呢啲咁微小嘅改變喺太空上面累積咧，係可以構成一個拯救地球嘅結果喎。佢可能個角度，即係如果嗰件嘢唔係而家氹氹跨圍繞住第二件嘢轉，原本就係向住我哋飛過嚟，但係佢可能個軌道而家就向側邊飛過少少，咁好可能就已經擦身而過啦，變咗啊。咁當然啦，即係由呢度我哋要計啦。如果我哋有能力咁樣掌握，我哋加多幾支火箭落去，累積多幾次咁嘅發射嚟做到一個更加大嘅推力結果咧，個計劃就變得更加可行即係話我哋有一次咁嘅成功經驗，我哋然之後以後咧就梗係唔，如果遇到真係呢啲咁樣嘅毀滅地球的小行星，我哋咪奮力地大家一齊夾錢，一齊咁樣掟好多支上去，掟到得為止咯咁樣樣咁我就會覺得就係、今次係嗰種咧叫做。嗰種叫即係導，即係我會話啦，好似一種武器嗰種導彈嗰種咧，自我導航能力嗰個勝利嚟嘅。同埋你喺一個地球同佢咁遙遠嘅通訊距離，呢度係講緊個通訊距離咧，因為咧佢去到嗰個目標物嗰個地方咧，基本上嗰個距離講緊1000萬公里，光都要行半分鐘先到。咁然後可以有咁遠嘅距離。即係做到嗰個監測通訊，而佢上面自己個導航系統亦都準確地落喺嗰個既定嘅目標上邊，咁即係我覺得係嗰個科技嘅勝利嚟嘅，我會覺得係。咁但係呢個即係可能即係大家要諗清楚個比喻啦。呢、這個似打士碌架多過似即係射一個即係炮彈嚟，一個子彈嚟。我就會覺得其實兩個都未算係。即係例如，如果打 snooker，你就好明顯睇到一件嘢點撞開第二件嘢咧。而家都係，其實我會話都係一個一種議論擊石嚟嘅。你只不過撞完，睇到佢震咗幾多嘅啫，即係浪喐咗幾多嘅啫嚇。咁但係你就試到自己嗰、那個即係個本事去到幾多啦。咁我知道就係話，如果我繼續 scale up，我唔係淨射一個火箭，我射10個。100個，咁我就好容易去預計得到我能夠構成嘅改變係幾多咯。因為你要好睇，因為最後你嗰件嘢容唔容易移得走，就係距離遠唔遠啦，佢嘅軌道穩唔穩定啦。然之後即係如果佢係圓咕碌一粒入邊好勻稱嘅咧，你就會容易啲控制。咁但係如果入邊唔係嘅時候，原來呢邊係密度高啲，呢邊密度低啲嘅時候咧。你究竟能唔能撞中咗佢嗰個嘅叫做 center of mass，撞中咗佢嗰個質心咧，又係另外一個問題嚟嘅。有一樣嘢就似你講用 snooker 嘅比喻就係咧，即係我自己唔識打啦嚇，但係咧大家都知嘅，你 snooker 嗰支 Q，
你打嘅波嘅正中心同打去個左上角、左下角、右下角出嚟嗰你戳出嚟嗰度西係唔同噶嘛，係咪？而家我就好希望咧，唔好戳到佢右西，其實就係、是、我好希望直接撞正個球心，撞正個質心。咁但係今次咧睇到就係佢似乎應該就係咧，同個球心嘅距離咧，其實真係爭咗10米到哦，嘅。啊，咁所以係我會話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即係如果你話要同 snooker 似嘅地方就喺呢一度啦。呢個係精準科技啊！好啊，咁我呢就完下一節翻嚟，其實我哋仲有啲關於呢個太空嘅嘢同大家可以分享下。梁锦祥工作室喺呢一个网络言论自由被打压嘅年代，我哋依然坚持自我，做好节目，坚拒自我审查，因为我哋相信内容有价，而你哋嘅支持就至关重要。请大家订阅梁锦祥工作室 Patreon， 并立刻成为付费会员，守护自由言论。而我哋喺 YouTube 频道上面嘅每一节节目，都要麻烦大家记得按赞、分享、留言同埋揿钟仔啊！感謝大家一直支持梁錦祥工作室節目。